Sir 唔好再踢我哋啊！阿 Sir 唔好再踢啦！唔好再踢我哋啊！我哋而家冇喐㗎啦喎！我哋冇喐。阿 Sir 唔好再踢啊！阿 Sir 唔好再踢啊！冷靜！警方宣布我哋呢一次集會構成非法集會。都唔得啦！幫4個女警企喺度等我相拜。4個女警。我都鞋都就係甩啦。嗱，陳柳文你聽住啊！嗱，最後一次警告，如果你再係咁話咧，我哋唔排除我哋。你做乜淨係警告佢啊？係咪淨係我要走先？做乜淨係警告佢啊？你係咪淨係我要走先？嗰個警都係警告我哋唔警告。你而家呢一班人，你一係就起翻身，點解淨係講陳口文先？點解淨係陳口文？我哋全部都有份。我哋而家就要入去，我哋去中聯辦度掛嘢。我都已經警告咗你，係已經係破壞公安。你有冇加價？呢個係非法集會。OK， 呢度夠29人啦。我唔知佢哋，我唔知人哋。呢度未有29人，呢度未構成非法集會。淨係佢啊！而家呢度未構成29人，未構成非法集會啊！我係全部代表自己嘅。呢個20個人都冇咁都非法集會？呢個係人民嘅呼籲。你邊條條例話呢度非法集會？